聖潔尊貴、滿有榮耀嘅上帝，我哋多謝你，你愛我哋愛到底。聖潔嘅神，你嘅旨意就係要我哋成為聖潔，遠避淫行，要我哋曉得點樣用聖潔尊貴守住自己嘅身體，唔好放縱一啲邪情私慾，好似嗰啲唔認識神嘅外邦人一樣。你揀選我哋，呼召我哋進入你聖潔嘅國度，所以我哋喺生活上一切嘅言行都要聖潔，唔好隨波逐流，唔好被世界嘅做法睇法被牽引偏離你嘅教導。求聖靈時刻